今日嚟到錦上路站，同大家睇一個最新嘅鐵路盤柏龍項目，係由信和、嘉華、中國海外同埋港鐵合作發展，合共2200伙，係一個大型嘅樓盤。我哋即刻上去睇下先。首先參觀嘅係767尺一個3房套嘅間隔單位，直入就係一個長長寬闊嘅客飯廳，盡頭咧就係一個3合1露台，景觀望遠景。呢度咧就係一個梗廚啦，咁梗廚嘅後邊就係一個工人套，咁呢件工人房嘅面積都幾大嘅。咁呢度就係一個廁所，另一邊咧就係3間客房，3間客房咧方向同向，同樣都係方正寬闊嘅。好，呢度後邊咧就係一個客廁啦，客廁就係浴缸嘅設計。咁你見到佢用咗大嘅落地玻璃啦，咁變咗採光度會提升嘅。呢度就係主人房嘅浴室，咁都係浴缸設計。呢度就係一間最大嘅主人房啦。另外呢間就係977尺4房1套連工人套嘅單位，呢一個係高層同埋大有裝修嘅單位嚟嘅。發展商開放示範單位嘅時候啦，多數都會準備清水樓同埋大有裝修嘅單位，等客人可以好好對比下擺咗家私之後房間嘅面積同埋擺佈可以點樣去構思嘅。咁呢一個單位最大嘅亮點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啦。主人房咧其實係單邊嘅，咁有一個曲尺窗啦，可以見到多啲開揚嘅景觀啦。另外咧後邊咧都會有一個衣帽間嘅。會所嘅配套都非常吸引，眼前就係良辰嘅主會所 Golden Pavilion， 入邊有一啲高級嘅休閒同埋娛樂設施。戶外嘅設施就更加吸引，首先有一個50米嘅戶外游泳池，另外都有戶外兒童空間，同埋一個26萬尺嘅湖畔園林。大家如果想參觀呢個最新最靚嘅鐵路盤，就記得預約我睇樓啦。